我前幾日就辭咗補習社份工啦，咁大家都話阿玲啊，咁衝動得唔得㗎？咁我乾手淨腳走人，1蚊都冇蝕。咁我都話啦，咁做女神去到極限嘅時候都要識停㗎，係咪？人嚟㗎嘛，唔係機器嚟㗎嘛。咁講到止蝕咧，咁點解會咁咧？我半年前咧就已經有呢個念頭㗎啦。咁直到我去年初3車公廟啦、祈福啦，祈完福出嚟咧，有架車去馬場，咁我以為兩個都係沙田開頭就好近啦，咁但係其實馬場咧係喺火炭嘅，咁我企喺度等車啦，咁先發現其實人生好多嘢都係咁樣嘅喎，咁以為好近啦，大家都好似同一區咁，但其實咧個實際距離又好遠嘅，咁我以為自己好得啦。冇事嘅咁樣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已經耗盡咗我個能量